咁香港人平時翻工咁忙咧，放假都中意去行下山、跑下步咁，但係成日都聽到人講話做運動對膝頭好傷喎，究竟啱唔啱呢？今集我哋周身都痛就請嚟咗骨科專科醫生袁志斌，同埋一位退咗役嘅職業足球員，同我哋傾下膝痛嘅問題。係 ，Hello， 你好。Hello Raymond， 咁我都知你踢咗波成40幾年啦，咁退咗役之後咧都有 keep 住踢㗎。咁其實膝痛個問題係困擾咗你幾耐咧？當喺職業足球員嗰陣時候咧，就因為有軍醫啊嗰啲即係看管住咁啊，比較上就一路都有傷都會醫啊。咁但係咧，當你退咗役少運動啦，跟住就中意食嘢嗰啲人咧，就開始個體重又會加重咧。其實個體重對個膝頭哥個影響力係好大嘅，因為到體重加重咗，你膝頭哥個承擔個力咧，亦都係大咗。咁到有時踢下衞生波啊，但係都會有，因為你體重多咗之後咧，你走個速度啊，梗係冇以前咁好啦。同埋以前積累落嚟嘅傷患咧，其實嗰段時間阿袁醫生應該佢開始即係嚟啦，佢會即係開始會。俾你個膝頭哥個重，即係嗰個負擔係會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嗰個運作嘅。咁其實喺日常生活中，有啲咩情況底下個膝頭哥會特別痛咁樣？我諗要睇你退休，好似我哋退休嘅職業啦，譬如好似我而家咁樣轉做咗去做揸的士咁樣，成日都坐喺度，咁啲腳就會屈住嘅咁樣。咁就變咗會對嗰個膝頭哥嘅影響力係會大啲嘅，我諗。但係咧就可能自己有少少咧就會即時痛嗰陣時候，咪會即刻停低架車咁啊，出去行下咁啊，會鬆翻啲咯咁樣。但係就會一路都會係咁嘅情況。咁會唔會話譬如踢完波嗰時，即係都會特別痛咧？呢個直頭特別痛添啊！因為你踢完波咧，嗰個即係即係個半月板啊，同埋啲韌帶咧，你咁樣用咗之後咧，會係比較疲累啊，同埋嗰個咁就係而家我哋梗係冇咁劇烈啦，即係出去都係叫做自在出下汗啊，咁樣玩下嘅啫。咁但係就都會痛嘅啊，因為你舊患啊，同埋嗰個身體嘅重啊，咁都係好大嘅，係好重要嘅。我覺得就咁，你平時有冇啲咩特別自己嘅止痛方法啊嗰啲嘅？特別止痛嘅方法就冇嘅，不過如果真係痛嘅，咪夜晚有時翻到去咧，咁啊沖涼嗰時候咧，揾條毛巾敷住個膝頭哥，咁啊肥下熱水，希望佢個血液循環好啲啊，咁樣就咁我敷完佢又會係特別係鬆啲嘅啊。咁聽落咧 ，Raymond 似乎係因為即係運動得多而造成個膝頭哥勞損嘅問題啦。咁袁醫生係咪代表運動就真係對膝頭哥唔好咁樣咧？咁就唔一定嘅。其實我哋都要睇翻即係一般嚟講運動嗰個強度啦、次數啦，同埋一個人本身身體個結構嘅。咁例如你話真係運動對邊啲人特別傷咧？可能就係對一啲而家成日講啲假日嘅運動員啦，即係可能1至5就翻工咁到靜態啲嘅。咁到咗禮拜6咧、禮拜日就出去瘋狂運動啊，即係踢好多波啊、打籃球啊、跑好多公里嘅跑步。咁呢啲咧即係比較突然急劇啊，或者好重複性嘅對膝頭哥嘅撞擊咧，就會比較容易即係真係惹起膝頭哥嘅關節痛啊，或者關節炎嘅問題。即係冇話，如果呢啲假日運動員咧，佢哋容易受傷嘅位置喺邊度咧？佢哋通常容易受傷咧，都係膝頭哥裏面啲軟組織。咁最常見嘅，如果你攞踢波嚟講嘅，就係啲前十字韌帶撕裂啊，或者一啲半月板嘅撕裂啊、受傷咁樣。可唔可以講下，即係譬如除咗運動之外咧，平時一啲日常嘅動作咧，係咪都會對膝頭哥造成個壓力㗎？日常都會嘅，因為其實我哋一個人咧，你只要企喺度咧，基本上直立咁個身體大部分嘅力咧，都係由個下肢嘅軸心去承托晒啦。咁基本上就包括可能腰骨啊、髖關節啊、膝頭哥
個腳腕咁樣。咁你話膝頭哥一般你話啲科學數據啦，就一般行平路咧，大概都承受緊可能1.5到2倍身體重量嘅力度啦。咁如果你話上樓梯咧，甚至乎去到3至4倍身體嘅重量。咁而最差嘅咧就落樓梯，可能去到5至6倍身體嘅重量。咁所以可能頭先 Raymond 佢都察覺到一點就你發現好似身體越重咧，個膝關節嘅問題咧就好似越差咁樣，都係呢個原因。咁如果調翻轉咁講啦，係咪唔喐個膝頭哥就冇咁容易即係有勞損咧？咁又唔係喎，因為咧其實所有嘢我哋身體咧都係講個平衡嘅，即係你喐得太多，固然容易受傷啦。但如果你成日都唔喐咧，佢亦都會咧令個關節好繃緊啦，好似類似頭先 Raymond 嘅情況，即係揸車可能長時間保持某一個動作咧，個膝頭哥裏面啲軟組織啊、軟骨咧都會一路有個壓力受住，有個壓力嘅。咁所以亦都唔喐咧，亦都唔係一個話處理膝頭哥關節痛嘅好方法。咁睇嚟即係做運動都要靠自己攞到個平衡，先至知道傷唔傷膝頭咁樣啦。咁如果講翻 Raymond 呢一類膝頭勞損嘅情況咧，其實醫生一般係點樣檢查㗎？如果你話一般膝頭哥勞損啊、關節炎嘅病人，我哋主要咧就睇幾樣嘢啦，主要都係睇佢個痛楚有幾影響佢日常生活啦，即係包括可能真係返工啦，或者去公餘嘅課外活動咧，例如佢真係好中意踢波咁，話膝頭哥痛令到佢完全參與唔到呢個運動咧，咁佢就即係都好無趣啦。咁如果你話另外一方面，我哋都係睇下個膝頭哥下肢嘅力度啦、幅度啦，有冇水腫啊，有冇變形，喺呢啲方面檢查嘅。醫生而家可唔可以示範一下咧？一般嚟講係點樣同膝痛嘅病人去做一個檢查嘅？好啊。咁一般咧膝關節痛嘅病人咧，我哋都要檢查幾樣嘢啦。咁我哋首先咧睇一睇佢膝頭哥喐動嘅幅度。咁好，伸到直晒，係啦。咁基本上要可以伸到直晒啦。咁跟住屈埋隻腳。咁我哋見屈埋咧，可能大概140度左右啦。好，跟住順便咧都可以睇埋。好，再伸直屈埋幾下，屈埋。咁咧一般膝關節痛嘅病人咧喐咁樣呢個動作咧都會有啲咔咔聲感覺得到㗎啦，就係代表個關節咧都喐得唔係好順滑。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檢查下到底有邊個位係個痛點啦，睇下會唔會邊一度係特別勞損退化得嚴重啦。呢啲位有冇痛啊？輕微嚇。呢個位咧痛啲。呢個位痛啲。咁一般膝關節痛嘅病人多數咧都係內側呢個膝關節咧係受損多少少啊，容易會有骨刺嘅。咁呢邊咧？呢邊又少。呢邊少啲，係啦。好得。咁跟住就都要睇一睇個膝關節會唔會有因為勞損啊、關節炎啊，令到佢有積水啊嘅問題啦。好 ，OK 得。好，跟住最後咧，我哋就係要檢查下膝關節裏面啲軟組織啦，例如半月板啊、十字韌帶啊、其他韌帶咧嗰個穩定性啊，同埋會唔會有啲撕裂嘅情況。好，放鬆啊，盡量放鬆個。好，放鬆。主要我哋都係睇一睇啲韌帶有冇邊個位係特別鬆啊，或者有啲撕裂嘅啫。好，咁大致都完成㗎啦。咁膝頭哥痛咧固然可以揾醫生檢查啦，咁但係未出事之前，其實市民可以有做啲乜嘢嘅小測試去知道自己個膝頭健唔健康咧？咁市民咧其實可以咧都做一啲簡單嘅測試去測試下下肢咧，尤其是四頭肌個肌肉嘅力量嘅。咁主要咧市民就可以試下自己揾個空地啦，咁試下做一個深蹲嘅測試。咁大概隻腳咧就可能係膊頭嘅闊度啦，咁就試下踎低深蹲，跟住起翻身，咁試下一口氣咧即係可以最多做到幾多下，咁就可以大概咧有個概念到底自己個四頭肌咧有幾強。咁其實早前我哋咧就喺街頭咧測試咗啲市民，咁我哋而家就一齊睇下佢哋做咗幾多下深蹲啦。就做深蹲，盡量做到開始覺得攰啦，或者萬一有痛嘅話，即刻停啦，係啦，就好40下，50下。喂，走先，你都仲喺度啊！即係好啦。點啊？
33下都唔錯啦，最多話可以做到50下嘅。問你幾個問題啊？平時會唔會即係都有膝頭哥唔舒服嘅問題啊？其實冇，因為做開運動係咪啊？係啊。咁頭先片段見到啦，有人做到成50下深蹲喎，袁醫生啊，咁樣收唔收貨咧？咁50下咧就非常好啦。咁啊，根據一啲外國嘅測試啦，即係平均你話正常年輕人可能30-40歲左右啦，大概做到25至30下咧，都係個平均數嚟嘅啦。咁所以如果你話你做得10零下咧，就要小心啲啦。咁可唔可以講下點解即係做咗10零下係咪代表住個下肢肌力差咧？其實下肢肌力差同膝頭之間個關係係點樣？咁都係關下肢肌力嘅。咁主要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咧，膝頭哥主要咧有幾個唔同嘅關節面啦。咁啊，主要咧我哋平時行平路咧，可能就用呢一個關節面咧，就係個股骨同脛骨嗰個啦。咁如果我哋話上落樓梯咧，多少少屈曲嘅咧，咁就會牽涉到係菠蘿蓋底呢一個關節。咁所以咧，基本上你身體頭先講過，身體嘅重量咧都好大部分係膝頭哥去承受。咁所以如果你話你啲肌肉，尤其是係四頭肌咧比較強嘅咧，咁一嚟個菠蘿蓋咧嗰個喐動咧會比較順暢啦個軌跡；二嚟呢個膝頭哥嘅肌力咧都可以承受咗部分膝關節所受嘅力量嘅。咁所以啲軟骨啊骨頭咧就冇咁受力，咁就冇咁容易勞損退化啦。咁頭先都講到咧，比較運動量多嘅人咧，有機會個勞損程度會大啲。咁除咗運動員之外，其實即係普通市民啊，有邊類型都係高危族咧？高危族咧，咁其實最主要咧都係肥胖，因為體重咧同個身體關節承受個壓力咧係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咁所以肥胖啦，尤其是可能一啲即係成日唔運動啊，再加埋肌肉力量差嘅人啦，或者有一啲高危嘅職業，例如成日都要搬重嘢啊、擒高擒低啊、行好多樓梯嗰啲咧，都係比較高危嘅市民嚟嘅。咁一般市民點樣察覺到自己個膝痛問題咧？有啲咩先兆嘅咧？先兆嚟講咧，最主要最早嘅咧，可能都係膝頭哥咧會開始有啲痛啦，有啲唔舒服。咁尤其是咧，可能係上落樓梯嗰陣咧，就開始覺得膝頭哥嘅前面咧開始有啲痛。咁如果你話可能擺隻手喺度摸下個膝頭哥，自己伸直屈埋咧，可能會有啲咔咔聲啊，感覺到唔順嘅感覺。咁如果你話再嚴重少少咧，有時可能行下路咧，會覺得個隻腳好似棘一棘啊，甚至乎棘住唔上唔落啊，或者有時覺得好似軟一軟冇力啊，咁呢啲咧都有可能係早期嘅膝關節退化嘅症狀嚟嘅。咁可唔可以醫生可唔可以建議下咧？即係有啲咩動作我哋係可以做嘅，去預防嗰個膝痛問題咧？主要動作咧，我哋集中咧都係去訓練膝頭哥嘅肌肉力量，同埋咧訓練下膝頭哥附近啲肌肉嘅協調嘅。咁主要有以下呢3個運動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嘅。好，咁第一個動作咧，我哋就做個四頭肌嘅訓練啦。咁首先咧就可以坐喺張凳度啦。咁喺要訓練嗰隻腳咧，就綁一個沙包。咁一般你話初學者咧，就可能大概綁2磅到啦，就唔使話太重嘅。咁可以跟住咧就慢慢踢直隻腳，伸直嘅時候咧，記住要保持隻膝頭哥咧係要伸直嘅。好，咁大概維持5至到10秒咧，咁就可以放翻低。係啦，咁可能每邊腳咧，你大約重複咧5至10次，咁我哋就可以換腳啦。咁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深蹲嘅訓練啦。咁我哋首先預備一張凳啦，將佢靠牆。咁我哋咧就行埋個凳邊嗰度。咁呢個主要咧都係模擬做一個深蹲嘅動作啦。咁我哋兩隻腳咧就大約膊頭嘅闊度，咁腳尖就向前面。咁跟住咧就可以慢慢個膝頭哥屈曲，盡量咧屈到90度。咁如果有啲平衡力唔係太好咧，咁可以擺隻手喺前面。咁如果你話有時真係太攰咧，都可以坐一坐落張凳度掂一掂，咁跟住即刻上翻嚟咁樣。咁呢個動作咧可以重複可以企翻直，咁跟住咧就再落翻去咁樣。咁呢個動作咧，大約可以重複10到15次咁樣。好，咁第3個動作咧，我哋就係打橫行，即係好似一隻蟹咁樣行嘅。咁首先咧，我哋要企直啦，跟住咧就擘開對腳，跟住就踎低，好似類似做一個深蹲，跟住咧可以起翻身，再擘開第2步，跟住又係做一個深蹲，係啦，就係可以咁樣同一個方向咧，大概做10至15下，跟住咧就可以向另外一個方向繼續做啦。咁
頭先我哋就講過一啲預防膝痛嘅方法啦。咁萬一關節真係出現咗勞損嘅話，其實有啲咩治療嘅方法呢？哦，咁首先咧，我哋都要認清楚到底個關節勞損係咩嘢嚴重程度，因為輕度、中度或者嚴重咧，個治療方法都唔同嘅。咁如果係輕度嘅話，我哋可以點樣處理呢？哦，咁如果輕度嘅話咧，咁可能主要咧都係要靠個病人自己努力少少，例如可能喺體重控制啊、運動啊、訓練肌肉方面做啲嘢。咁如果真係有時比較痛嘅時候咧，就可以考慮用一啲止痛藥。咁止痛藥咧，我哋一般都係分口服啊或者藥貼嘅。咁如果你話安全少少嘅，可以考慮係藥貼先啦，因為藥貼咧膝頭嗰個關節咧就比較表面啲，咁所以你話貼咗藥貼咧，啲舒唔止痛藥咧都好容易滲透落個關節度。咁之餘咧，啲藥效咧又未必一定會入到血啊，或者影響到其他嘅副作用咁樣嘅。咁如果係出現中度勞損，係咪額外有啲治療方案呢？如果去到中度勞損咧，可能就要做多少少嘢啦。咁如果簡單啲嘅，我哋可以考慮喺個膝關節度打針啦。如果嚴重多少少咧，可能要考慮一啲微創嘅關節手術添。其實如果再嚴重啲嘅勞損咧，其實係咪又要再做另外一啲嘅治療咧？係啦，咁如果你話勞損得比較再嚴重啲，例如啲軟骨磨蝕晒啊、骨磨骨甚至變形嘅情況咧，可能一啲簡單嘅方法都唔得咧，就要考慮做一個膝關節置換嘅手術，即係啲人成日講嘅換骹手術咁樣。咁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咧嗰個換骹手術咧係點樣做嘅咧？哦，好啊。咁我哋而家就有個腳部嘅模型喺呢度啦，醫生係咪可以簡單講下咧？其實個換骹手術係點樣做嘅咧？係啊，可以。咁咧，我哋換骹咧，其實就係一個好成熟嘅技術啦。咁我哋主要咧就係個骹裏面有啲壞咗嘅關節啊、軟骨咧，我哋就切除咗去，換一啲合金嘅關節落去，等個病人咧可以行翻路之餘咧，亦都唔會痛咁樣。咁我哋咧而家亦都有啲新嘅技術咧，可以加埋一啲電腦導航嘅技術，咁咧令到個換骹啊，嗰啲切割咧更加準確嘅。咁我哋呢度有啲器材，咁咧我哋睇下先。咁主要我哋就透過一啲電腦導航啦，咁佢就認到呢一個膝關節嘅位置，咁咧就可以幫到我哋做一啲切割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咁佢都要校個電腦個膝關節啲位置，咁我哋就要有啲地方可以都認得到先啦。好啊，你可唔可以幫我逗一逗住隻腳咧？好。醫生可唔可以講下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哦，而家咧主要因為人咧個骨咧都唔同嘅個位置，咁所以咧我哋首先要有幾個唔同嘅位置，例如個骹嘅內側啊、外側啊，其他位置係點樣咧？等個電腦認得到呢一個骨到底係咩形態，咁佢咧先可以教到我哋點樣去幫佢切割嘅嘛。咁主要我哋就透過下肢啦，唔同嘅地方有啲骨嘅凸起啊，其他位置咧，等個電腦認低隻腳。咁之後咧，佢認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好。咁我哋咧，例如而家你見到電腦咧，佢就可以睇到而家我哋呢一個切割面咧。即係例如而家個腳如果切落呢個位置咧，佢係咩嘢度數咯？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咁樣咧嚟校翻啱個位置，咁樣做一個準確嘅切割啦。咁有咗導航之後，其實係咪即係會有咩好處咧？主要咧，你話以前傳統嘅方法都當然一定做到個手術啦，咁亦都好多時都準確嘅。咁但係透過電腦導航咧，你可以睇到我哋直頭個準確度咧係去到逐一度啊、逐一 mm 咁樣嚟計嘅。咁所以就令到個切割啊會更加準確咯。因為我哋講緊嘅就係要
透過做呢個手術，將一啲歪咗嘅關節咧，都可以將佢咬翻正，等佢個病人咧下肢嘅力學咧可以係一條直線，就唔會一個歪嘅腳咯。咁透過呢條鉸咧，咁較啱個角度咧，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切割咁樣，跟住咧成個手術咧就係透過切走啲壞嘅骨，咁跟住我哋換個好嘅關節落去咧，咁就完成㗎啦。咁呢度有個模型，我可以 show 俾你睇，可以示範俾你睇一睇呢度啦。咁我哋咧，例如切完啲骨之後咧，壞嘅骨就切走咗啦。咁我哋咧就有一啲合金嘅關節就可以上翻落去嘅。好，你可唔可以幫我揸住上面咧？咁跟住中間咧，我哋又再有而家有一啲高合成嘅膠啦，咁就可以作為一個關節面咧，等個病人可以10幾20年咧都靠呢個關節而嚟行動，而唔會有損壞嘅。咁做完手術之後咧，病人個膝關節就係咁樣啦。咁原本壞嘅關節咧，就換成一個好嘅人造關節。咁病人換完關節之後咧，其實一般係咪可以用成世嘅咧？咁就冇用到成世咁誇張。咁不過咧，一般傳統我哋好多年前講話個鉸換咗，淨係用到10年嗰樣嘢咧，基本上隨住科技嘅進步啦，一啲關節嘅設計改良咗啦，同埋我哋做手術技巧嘅成熟咗咧，咁基本上而家一啲外國嘅研究數據咧，一般換咗膝關節嘅病人咧，20年之後咧都有80幾人咧係唔需要再翻修個關節嘅。好，咁唔該晒余醫生咧，醒咗咁多 tips 俾我哋啊！咁今集我哋就傾到嚟呢度，遠離痛症由預防開始做起。